喂，華大輪船公司啊？喂，同我留一個位啊！今晚夜選嘅。我姓蕭，蕭月白啊。啊？大南公寓，你送嚟得啦嚇。你同我跟住嗰架車。借問聲，你蕭月白先生住喺幾多號房？哦，12號，你喺對面嗰間係啦。哦。揾邊位啊？啊，真係對唔住啦，我揾錯咗房添。哦，唔緊要。借問聲，你呢間房係咪12號啊？係啊，呢間係12號啊。我冇揾錯㗎。哦。你喺度住咗幾耐啊？嚇？我喺度住咗成個月咁耐㗎啦。點解呢？因為我有個朋友就住喺呢間房嘅。哦，咁或者佢搬咗都唔定呢。你知唔知佢搬咗去邊度啊？哦，呢層我唔知喎，唔啱同你問個伙計好嘛？唔使啦。啊，我可唔可以借你嘅電話打下？哦，得，請講。喂，你係遠東珠寶公司啊？永吉棺材鋪啊，你係咪賣棺材啊？我大早訂落嗰隻10卡嘅鑽石戒呢。你而家唔使送嚟亞洲公寓12號房啦。咩話？10卡鑽石戒指？喂，我呢處係棺材鋪嚟噶。都話叫你唔使送嚟咧。我買呢隻戒指呢，就係送俾一位小姐嘅。但係而家嗰位小姐已經同蕭月白結咗婚啦。咩話？結婚？你結婚都買棺材㗎？車你混吉嘅你啲。係咁話啦。對唔住，唔該晒吓。唔緊要。你大早話。哦，呢件事就咁嘅。我有個女朋友就住喺呢間房嘅。聽佢話聽日同蕭月白結婚喎。咁我咪買隻戒指仔嚟送俾佢咯。咁既然而家佢唔喺呢度住啦，我咪打電話叫公司唔好送嚟啦。聽日同蕭月白結婚？係咯，本來我都好仰慕蕭月白嘅，後尾我聽見人哋講話蕭月白係一個壞蛋嚟嘅，視為佢索女人嘅噃，正衰仔啊！唔知點解我女朋友會中意佢呢？哎呀，我真係費事講啦，再見啦吓。唔好行住。你見過蕭月白未啊？我未見過佢噶。哦，咁啊撞板啦！你嘅朋友識嗰個呢，梗係假嘅。你點知佢係假嘅呢？我老實話俾你聽啊，我就係蕭月白啦。吓？根本我冇預備聽日結婚喎。哦，原來你就係蕭月白啊！好話啦。哎呀，真係唔知啦，我頭起勢咁鬧。假啫嘛，你又咪鬧我，有乜所謂啫？啊！我要話俾我女朋友聽，叫佢唔好上嗰個假嘅當啦。係啊，你即刻要話俾佢聽添啊！你都唔知道，有好多人啊冒認我名出去外邊招搖撞騙噶。咦？蕭先生，點解你執嘢啊？你預備離開呢處啊？係，我想今晚離開呢度。唉，咁就可惜啦。點解呢？
我唔怕對你講啊，我以前雖然係唔識你啫，我對你嘅歌喉好仰慕㗎，俾嗰啲假冒嘅出去搞三搞四，令到我對你嘅印象都唔係幾好。而家我識咗你呢，我明白你嘅人啦，我真係想同你做個朋友啦，可惜你又要扯啊。本來我都唔想扯住嘅，不過有件事佢我一定要扯嘅。點解呢？吓？係因為我預備開一間唱片公司，就所以冇法子唔去第二度揾個朋友幫忙下啫嘛。咁要幾多錢啫？啊，咁最少都要50萬噶。哦，50萬啫嘛，我以為咩嘢事喎，可惜我識得你遲啊。如果唔係啊，呢啲咁多錢，我隨時可以幫忙你啦。你可以幫忙我？小姐，你貴姓啊？我姓廖，叫做 Lily。哦，Lily小姐，唉，如果你能夠幫忙我呢，咁啊最好啦。你而家得閒嘛？我哋出去外邊揾下地方坐下，等我將我嘅計劃詳細啲講俾你聽啊。好啊。